今日又去食嗰個素嘅自助餐，食完自助餐本身係去個公園嘅，咁啊咁鬼熱，個團友都話唔去取消。咁啊而家去第二個景區叫做東莞記憶，佢話呢度用咗7個億打造翻以前嗰個模式。咁啊行下啦，唔行咪要揾啲凍嘢飲下咯。似乎有啲曬，冇乜人嚟咁。我哋嚟到呢度都係揼下波鐘嘅啫，7個億。我哋呢一團40幾人，有32人係我哋自己一組嘅，係我哋去開旅行嘅。你知唔知啊？我老公幾關心你啊！佢話黃公子有冇去啊？今次我話你揾佢啊！啱啱行過見到呢檔賣啲香薰嘅，佢一賣香薰我諗起歐盟嘅法例 Fragrance Rich Directives 裏邊嘅5個 restrict 咗嘅 fragrance， 真係麻鬼煩，又要諗起呢啲咁樣嘅嘢。見到有檔台灣美食，唔知食咩呢？佢又唔貴喎，2支呢啲雪糕10蚊，個公仔幾搞笑喎。行去前面睇下有咩睇先。今次呢部機唔係好靚嘅機，而家設定係4K 30幅，應該唔係好滑嘅啲視頻，係嘛？啲反差大，一係咧就好陽光，一係又暗啲咁樣，變咗反差好大，唔知個效果點咧？返去睇下先知。呢度呢檔係咩呢？莞城美食集市啊！好似冇乜人食咁喎。對面啊係嗰啲民房，睇落都係嗰啲舊少少咧。呢條河咧就唔知點解咁鬼綠色嘅，係咪好多青苔下底咧？呢度梗係俾人坐喺度扮嘢、打卡、影下相。呢個醬園以前都嚟過啦。不過以前嚟嗰陣時就未搞呢個視頻，而家今次嚟拍翻個視頻先。嚟過 N 次咁多。醬油糖水啊！下次等我哋停隊明白下先，姐姐學下。紅紙打醬油。係，姐姐紅紙。免費飲糖水一陣，免費飲糖水攞翻張卡有咩？我哋出嚟一陣嚟食嘅，攞個味，你哋攞個味。我哋直接去炒菜係咪？使唔使睇下我哋晒腸？呢個係我哋個頭抽醬油，好靚啊！睇晒到全部都係原色㗎啦。哇！你好醬啊嘛！係啊，歡迎我哋嶺華嘅朋友嚟到我哋東莞市聯合美味股市有限公司啊！我係今日嗰間美小姐。我哋呢間廠其實成立咧1958年㗎啦，到依家有67年歷史啦，歷史比較悠久㗎。我哋做咧係做你哋廚房所用到嘅醬料，大家落車會聞到好香嘅醬香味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哋頭抽醬油。哇！今日天氣特別熱啊！嗬，你哋有冇？
趁佢哋睇炒菜試菜，我哋睇下呢度先。以前嗰啲人點樣做嗰啲醬啊，成個流程，咪示範俾我哋啲友仔睇啦。哇！居然仲有呢部嘢，哇！豆醬宴，全部揾豆醬整嘅。晚飯之前就嚟呢間餐廳，呢間餐廳都嚟過啦。上次嚟嗰陣時咧就落雨，咁啊搞到咧呢啲門口賣嘢嗰啲人咧都好似冇乜生意咁。睇完啊會揼濕你個身。都幾多嘢買㗎，龍眼乾啊、陳皮，啲陳皮我就唔買啦，老實講。佢啲陳皮你都唔知佢係咪用啲化學嘢整到出嚟。咁啊有啲團友都幾有興趣，唔識嘅呢啲團友。我哋32人一班人去。野生喎，信咪係野生咯，邊有咁多野生啊？兩邊都係，入去之前你又睇，忍唔住你又買。呢個仲未開檔。呢個又黃豆豉醬啊，都冇人買啦，要買到頭先嗰檔賣醬，即係做醬嗰間廠嗰度買咗啦，啲人都。呢個老細去咗邊啊？我上次嚟，因為落雨，啲人走晒嚟呢度睇。佢呢啲桃膠幾靚啊，又完整又大粒。不過啲人話咧，佢溶咗粒桃膠，跟住再整翻個形喎，唔知係咪咧？咁我哋一陣咧就喺呢間餐廳度食飯。呢間餐廳都嚟過晒啦，有啲團友已經坐咗喺度啊，不過都未開餐，仲有可能係半個鐘啩先至開餐，因為今日太熱，好似30幾度，有你涼下冷氣好過。今日我哋呢個導遊咧都好落力，係咁 sell 嘢，都有啲生意。因為啲團友仲同我霸位添。拍下有咩飲先？清酒、米酒好多酒，咖啡、紅酒，唔知乜，汽水，蟹柳好似乾咗啲，牛丸，哇！呢個咩㗎？墨魚滑啊！哦，自己淥嘅，一人一鍋俾你自己淥。菠蘿龍眼哈密瓜，咩百香果，九節蝦，啲生嘅呢啲，生嘅唔啱喎。呢啲自己忽，因為海鮮啦。阿師傅喺度燒烤，有燒蠔，有蝦片都有。阿美女啊喺度煎嘢，好大啊，都唔係好想影啊，大到。蟲草花雪燕啊，土茯苓，
有榴蓮啊，好似話有烤榴蓮喎。嗰啲係唔影啦，太多。係咁落啲海鮮啊，攞啲新鮮海鮮翻嚟落，跟住原來一人一碗花膠，仲喺度煲緊嘅喎，個花膠卜下卜下喎。而家仲有嘅一人一份，唔知鮑魚乜嘢，出邊呢啲鮑魚都任你攞噶啦。啊，佢而家仲要整啲唔知鮑魚乜嘢，出去睇下先。哇！啲蝦落到〜阿美女，這個是什麼？鲍鱼饭。哦，鮑魚飯。哦，一個人一份。啊，很好吃的吧？謝謝。呢個老細又喺度錄緊啊，好開心。正啊，唔錯。今日名門盛宴，我哋領畫領隊阿嘉嘉帶我哋嚟食，好正喎！哇，佢服務又好，講解又清楚。你睇下佢攞咗啲咩？哇！一齊食，師傅開車，師傅又一齊食，真係好。食完個自助餐嚟咗萬象，佢話呢個係深圳嘅地標啊。咁啊，呢度主要都係買啲名牌嘢啊，包包啊，有 Fendi 啊、Tiffany 啊、Dior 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呢啲又唔啱我嘅，我哋啲窮苦人家、清貧子弟行下超市啦，落地樓。呢間超市賣嘅嘢都係高檔啲，咁啊，連啲水果都高檔啲，咁啊價錢梗係高檔啲㗎啦。頭先都見到有好多種水果，仲見到有泰國金柚，阿導遊話佢都好中意食，佢小朋友都好中意食。呢個金柚咧，泰國金柚咧，佢開咗咧，咁你見到賣59蚊，59.9。我都想試，不過就真係飽啊！食咗個自助餐飽到咩咁。咁呢個貓山王我就唔知貴唔貴啊，但嗱，好似呢個咧280幾蚊人仔，睇落都好靚，好豐滿咁樣，個外觀都唔錯。頭先我問下我隔離嗰個，佢話佢頭先喺上面自助餐食榴蓮食到飽到咩咁，咁啊唔買啦。